好，继续。开张相先。又系呢张。OK。嗱，跟住到呢个就系路径嘅选取工具。有咩用呢？我哋睇大幅相先。我记得呢个好似有个路径喺度。系啦。两粒子弹。Control。啊，唔使啦。大家應該都看到了，個熒光幕雖然小一點，不要緊，做多次吧。它個有一條路徑就是這粒子彈的，我們現在準備試試改它，先選了路徑先。其實如果你放大一點看到它有條白邊圍在它，那這個選路徑選取工具呢，就是呢，有時你的圖片改變了之後呢，可能你的路徑不跟著它走呢，咁你就可以移動翻個路徑去跟翻你個圖片走，咁都係方便。有陣時你幅圖移咗之後啊，可能有少少更改咗，方便你用嘅。咁如果你將佢撳實再出嚟咧，有一個叫直接選取工具，依個咧就更加有用。佢就係咧，你曾經有個可以更改你已經之前 save 低嘅節點咧。嗱，我而家嚟到呢度。譬如我想改佢個位置嚟到依度啦，之後佢 handle 嗰度，我又想佢個曲線有啲變化喎，咁樣啊，完全就係好似你最初自己第一次做一樣，即係證明咗佢 path 呢樣嘢咧係較為靈活度大啲嘅，即係就算你做咗幾多嘢，已經完成咗 save 咗熄埋機啦，咁事後你攞翻個 path 出嚟咧，你照樣可以再選擇翻你之前更改你嘅路線。去選取的部分再作變動都仲得，咁依一個係較為建議，當你技巧好啲嘅時候，做選取嘅時候就可以用佢。OK， 啊，我要去路徑，咁講埋下邊依個啦，係一啲圖形工具。咁依啲係屬於 graphic 部分重少少嘅，幫我哋度略略講下啦。嗱，有好多唔同嘅。圖形選取工具，我們首先試開個就這樣矩形這個照舊，好開來看看先，就是這樣貓子放下去之後一拉，那就出了個形狀出來了。那你想改變顏色呢，放紅色就變這個，那這些就是所謂矩形，即是四條直線組成，可以是正方形、長方形之類，那條線的角是90度很平直的。咁一個叫做圓角嘅矩形工具咧，就係咧，好似一啲掣啊，我哋平時撳嗰啲電掣、筆頭嗰啲咧，佢只角咧，你放大啲睇，嗱，佢上面呢個係直角嚟嘅，佢而家依個咧，依個係90度咯，依個係圓角嘅，咁而且佢嗰個圓角咧，都仲可以較再圓啲，譬如頭先10個筆數嘅，今次咧。我哋30筆數試啦，嗱，佢個圓嘅範圍又大過之前呢個，咁呢個就係因應你有時唔同需要嘅時候，你要畫一啲圖形嘅時候可以用啦。咁繼續，或者我簡單啲做曬咁多個啦，之後橢圓選取工具啦，其實同我哋唔係 sorry 係橢圓嘅畫圖工具，咁就同我哋之前嗰啲一樣啦。譬如按住 Shift 就是一個純正的圓形，按住 Alter 就是由中心開始，那些都是沒有變的。那之後就是多邊形了，那多邊形呢，它說畫多邊，一畫就畫個三角形。為什麼呢？因為我上面這裡邊數設了3，如果我想設個五角形呢，只要將它輸入做5，那下次再拉出來呢，拉它就變了，那就是個五角形來的。咁再落去咧，就係直線工具啦。咁呢個唔使多講啦，即係畫線嘅。咁佢嘅闊度咧，就係喺上面呢度輸入，預設係1個 pixel。咁再跟住落咧，其實呢度上面都可以搞，就係自由選自由畫圖啦。咁佢有好多唔同嘅形狀，譬如箭嘴啊，好多唔同嘅。咁就俾你可能有時要做啲簡單嘅 graphic 嘅時候，就唔使自己又特登再畫過，可以攞嚟用啦。
咁佢依個大概就係咁上下用法。冇要嘅啦。好，跟住下一個，呢兩個我哋跳咗佢先，因為呢兩個其實就牽涉到短片，即係唔再係一張靜態照片嘅執相範圍啦。但係我哋都會略略講一講，幫我整下先。可以先講咗呢個。嗱，跟住手手呢個咧，就係、是、移動畫面嘅工具。如果你咁樣張相咁細嘅時候睇咧，佢冇功用嘅。咁係我哋有陣時放大咗張相之後咧，咁譬如我想改上面啲嘢，咁如果我下下都係碌呢啲 scroll bar 就好麻煩噶嘛。咁就係咧，我可以直觀啲咧，攞住隻手手一拉咧，就上下左右斜都任你行。不過又係嗰句。其實我哋做下嘢咧，好少會特登走去隻手嗰個位度再棘佢嘅。咁譬如話我哋遊緊嘢啦，用緊筆啦，其實你做緊任何工具嘅時候，只要你撳住 space bar， 佢就會變成手手。咁你只要撳住 space bar 唔放，你就可以順便移動埋張相，之後放翻咧就變翻你原本用之前用緊嗰個工具噶啦。咁最尾依個就係放大鏡啦。放大鏡就係顧名思義啦，譬如一我想放大呢張圖，咁啊放大啦，縮細就縮細啦。如果你嘅 Photoshop 係一個較新版本的話咧，佢係有動畫功能嘅。譬如話，我而家 click 呢個位撳住唔放，佢會自動去大啦，或者自動變細啦。再簡單啲，撳住我向下方拉，佢就會變大。向個 mouse 撳住之後向上方向斜上方推，佢就會變細。咁呢啲就係用得多就會習慣。基本上，當你一開始要執相嘅時候，你就會不斷要用到佢哋嘅時候，好快你就會好自然咁去用噶啦。